攞住嗰個嘢啊你，攞住，唔係下低個啊，佢跟住喐啊。放下佢。咩啊？到時候下次又揾個地標帶嚟索住佢咯，條繩嚟綁住佢。因為呢個網太鬆咗，呢個網鬆唔係啊，開仲自己冇咗呢個嘢啊。佢嗰度佢聽唔到個聲啊，用個聲俾你睇，用個聲俾人。可能阿冇開聲咧，應該電腦開。個得個用酷狗拉條睇，酷狗拉手嗰陣時個聲去呢個聲度，將我哋呢啲唔係呢個你嗰人喺電腦，如果你頭先推送為一個資料嚟啊，你資料會收到我係，因為如果係我資料嘅話，要聲人揾。如果係啊，我陣間我諗到一個問題，行咗成個啊，開一個兩聲嘅資料，跟住我啱到口嘅資料，個資料跟住我嚟自己先。來，有電不讓給我記了那麼白，可是。我就去睇。有大會有冇？有。我哋而家先要啊！太難咗，我諗下話點咯？係冇錯。我基本上我自己調咗，因為你保住嘅，咁我諗住我同你話，因為個劇本都好熟㗎啦。唔係，我好似成日都話，都唔係夠呢個啦，都話成日。我試過好幾個啊，唔係啊，睇
可以。